walk with you to have a talk. Do forgive me, I'm thirsty for the truth and love and wine, and I promise that I won't waste your time. 自從保留天星事件發生以嚟，香港市民開始喺城市發展政策之中關注到集體回憶嘅保存問題，而市民比以往更加關注政府所作出嘅政策。最近，中環嘉咸街嘅重建項目已經成為社會上最熱門嘅話題。同時，政府有關當局亦需要回應市民對社區事務嘅問責要求。所以，我哋今次想藉住嘉咸街嘅發展項目嚟了解政府嘅做法，可唔可以保留我哋嘅集體回憶？譬如嘉咸街市，我覺得係好特別一個地方嚟嘅。即係我覺得係中環一個咁香港最重要嘅一個地方，有一個街市對任何譬如你而家譬如你呢度咧，如果你留意啦，一日喺度留意咧，好多譬如你係好 draw 好多遊客嘅 attention 噶嘛，好多人影相啊，好多人去留意啊，因為呢樣嘢係好特別噶嘛，呢樣嘢係可能係香港獨有。而街市可以變成一個聚腳點。即係唔同嘅居民可以落去傾偈，或者係聯絡感情等等咯。咁呢個 function 咧，某程度上係取代唔到嘅。我諗嘉咸街其中一個最主要即係啲人覺得要保留嘅原因啦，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聚集點嚟。市建局嘅成立同埋近年地產市道暢旺，令到市區重建需求日益殷切。嘉咸街重建項目因此被重提上日程。如果呢度拆咗，你覺得會唔會特別可惜咁？可惜啊！舊嘅嘢就係要拆㗎啦，時代轉變一定係咁㗎啦。而家咧，市建局咧就要透過一連串嘅工作咧，就將嗰個嘉咸街嘅街市大部分保留落嚟。咁然後咧就再加上新嘅元素，好似老店街啊，亦都好似咧係保留翻3棟舊嘅建築物啊，同埋咧一棟咧過百年嘅呢個雜貨鋪嘅嗰個結構嘅外牆啊咁樣咯，咁嚟保留翻啦。而城市重建當中所牽涉到嘅商業考慮、社區網絡同埋地區文化等諸多嘅元素，會令到唔同持份者會有不同嘅利益同埋觀點。以下落嚟，我哋會逐一介紹佢哋嘅唔同立場同埋理據。喺商業利益方面，嘉咸街一帶所處嘅地段正依靠住皇后大道中嘅商業核心區，市場對此類核心商業區用地嘅需求日益殷切，與中環中心僅一街之遙嘅嘉咸街發展潛力隨之大為提升。呢個因素加強咗市建局落實項目嘅決心。喺市容衛生方面，現時當地缺乏大型重整工程，令到該區嘅排水系統非常惡劣，因此唔少排檔佔用大部分嘅路面，甚至將污水垃圾傾倒喺通道之上。就我哋考察所見，即使唔係雨天，市集嘅路面都係長期濕滑㗎。咁樣除咗直接影響行人安全之外，市集嘅衛生情況與現代標準相距甚遠，因此長期以嚟，當區人士都要求盡早改善當地嘅環境衛生問題。環境衞生呢，你只係老實講，即係舊式嘅街市呢，始終都係冇新式嘅街市所謂嘅咁乾淨啦，因為佢始終都全面新啊嘛。咁我哋舊街市呢，而家佢每一日呢，每一晚嚟同我哋洗乾淨呢，而家都好乾淨。嘉咸街比利街一帶嘅樓宇建於40-50年代，大部分都非常殘破，居住環境同埋質素都唔符合現代嘅水平。早喺土發時代，唔少居民已經期待重建項目能夠協助佢哋改善居住質素。
而佢哋大部分都喺本區居住咗30-40年，與區內唔少嘅商販形成咗密不可分嘅社區網絡。所以喺爭取早日落實重建之餘，期度都希望保存現有嘅生活模式。嘉咸街市集嘅獨特位置同埋歷史背景，令到呢個地方充滿咗傳奇色彩，係體驗香港華洋匯萃嘅地道特色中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因此，唔少外來遊客專程到訪呢度活生生嘅社區，令佢哋一致認為呢個係吸引遊覽嘅重要景觀。It's very interesting. It's very different than anything that would ever be in the United States or anywhere else. How about the environment? It's very interesting. It's very different. It's surprising all the different chicken parts and the fish parts and the blood. And in the U.S. or if we used to live in Tokyo before here, it's very different here. I think that it's just very interesting for us to come to places like Hong Kong and see these sort of sights and smells and markets, and there's just a lot of stuff going on and lots of things that you don't see in the UK so much unless you go to Chinatown. 呢個代表我哋香港嘅文化特色啦，中西交流嘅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所以真係唔希望見到有好大嘅改變咯。我覺得喺一個心臟地一個城市冇自己嘅歷史、冇自己嘅文化嘅時候咧，嗰個城市就係 nothing 㗎啦。喺我哋走訪排檔期間，唔少檔主面臨重建、續牌、搬遷等不明朗嘅因素，大家都憂心將來嘅重建會輕易摧殘呢度嘅密切網絡，佢哋嘅生活模式將因刻意安排而消失。會一定會，到時咧佢因為呢個位就隔離拆啊，變咗大家唇齒相依，你點做到生意啊？你要大棒噶嘛，一個市集係一個團隊咁做嘢噶嘛。樓上啊，同埋樓下，即係樓上嗰啲人咧，即係一住咧就做2-3代，同埋咧喺呢條街咧成長咧，亦都係2-3代人咧都喺度成長㗎啦。咁嘅時間咧，就嗰種溫馨咧，就如果將來再去新嘅環境有冇咧，咁就一個成問題。但係喺呢度咧就已經揾得到全部所有要揾嘅嘢啦。即係嗰種溫馨唔係言語可以或者詞碼上可以形容得到嗰樣啦。基於現時食環署嘅小販牌照政策，只容許夫妻兄弟相傳。喺我哋走訪當地排檔嘅時候，佢哋好多都未知道去或留，好大程度上要視乎當局對於續牌嘅取態。但係食環署咧，遲遲未通知我哋去預留，暫時都未清楚。就鋪頭就拆緊㗎啦，就問題個時間上嘅問題嘅啫。咁啊檔口位咧，食環署直到今時而家呢個時間都未有通知我哋去預留。冇咗你同其他嗰啲其他區嗰啲摩天大廈，同其他城市就冇乜分別咯。全世界都係一樣國際化啦。去到邊度都係麥當勞，去到邊度都係嗰啲嘅同一樣嘅品牌。你呢度起多啲大嘅高樓大廈，冇咩特色咯。咁譬如你如果重建嘅話，我哋仲要需要多一間 Starbucks 咩？咁係咪需要先？咁我哋嘉咸街有間 Starbucks，咁我哋同我哋去 APM 有間 Starbucks 有乜分別？嗰個獨特之處又何在咧？ No, I think they're perfect as they are. Yeah, I think because Hong Kong seems to be such a progressive, modern city, it's really nice that you have the tradition going on hidden amongst its tall towers and high rises. If you rebuilt it all, it wouldn't be the Hong Kong that people expect it to be. 香港尽可能保留多一些这样有传统的东西，不要被商业全部吞噬掉了，变成很现代化的一个面孔的城市，那么香港就没有一点特色。猜不完，恼人无故，喝不尽醉。